嗱，今日呢個 case 啊，個客話部冷氣咧唔夠凍，要入雪種，咁佢話自己洗咗機㗎咯喎，咁啊睇下部機咩型號啊 RAS-22N 3A ACV-1，嗱我上網查過啦，嗱呢部應該係變頻分體啊，嗱用呢個410雪種嘅，咁啊嗱未開機之前咧。入條喉落去，睇下佢而家雪種夠唔夠，剩翻幾多磅。咁啊，同埋睇埋咧，着唔着到機先啊？咁點解揾我整咧？因為而家冷氣啱啱開季啊，你叫原廠嚟整咧，都唔知等幾耐啊嚇！你等佢，你等佢嗰班大帝過嚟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入雪種咁小事嘅，咁啊揾樓下街市檔啊。普通冷氣鋪都搞到噶啦，但係如果係電腦壞啊，又或者變頻摩打壞咧，咁啊都係要揾翻原廠。嗱呢個高壓錶，咁啊呢個大細轉頭，咁啊以前入雪種咧，就用呢個大細轉頭咧就夾落去，咁啊。成日頂到啫啫聲，又漏好多氣，所以而家咧唔用呢隻。嗱呢隻淘寶買㗎，入雪種神器啊，可以扭晒落去之後咧，先至頂啲針上嚟，咁就唔使謝到啲雪種啦，周圍都係啊。咁啲針啊向逆時針方向擰，嗱暫時唔好頂到佢先，收落去啦。跟住就可以夾條喉落去啦。咁啊，lock咗個錶先，然後就可以頂啲針過去啦，頂個彎路出嚟。喂，嗱，而家部機裏邊啦，有呢個160個 PSI 喎。160個 PSI 可能唔夠啊，真係可能漏啊！呢部機係漏，呢部機真係可能係漏雪種喎。好，咁樣着機啊！着機啊！係。嗱，買雪種嗰時咧就留意下。個生產商咧同埋嗰個包裝都唔同啊！呢個雪種咧一定要反轉嚟入啊，要入啲液體落去啊！反轉先，啤一啤翻裏邊啲空氣出嚟，可以開咗個雪種罐嘅歪路，跟住反轉罐雪種。咦，着咗機㗎？哇！真係冇晒雪種喎，扯晒喎，而家剩翻30個 PSI 喎，咁唔好理啦嚇，入啊先生。咁啊，正常呢啲機咧就行到呢個120至140個 PSI 嘅。嗱，咁而家部機又開咗啦，咁我就慢慢入啦。咁啊，入住100先啦，等下 keep 住100，等下行順咗先至計數啊。因為有時你如果係貪心入得太多咧，入過籠咧，咁啊又要放翻出嚟啦。嗱，摸一摸啲銅喉，嗱開始凍啊啲銅喉。嗱，初步嚟睇咧，呢部機咧應該係微漏啊。咁話微漏咁啊，可能都要2年入一次啊，又或者1年入一次啦。咁點解唔揾邊度漏燒焊補翻去咧？因為揾得嚟都嘥氣啊！你揾得嚟個人工仲貴過部機。嗱，咁唔怪得而家啲修理佬啊冇嘢撈啦嚇，洗機個客又自己搞掂，斷正個客又自己搞掂，咁啊都唔使你檢查啦嚇，斷埋正叫你攞藥嚟得啦。嗱，而家去到大約81度。好，等佢下一陣先嚇。
咁啊個遙控咧就校到去温度最低咯，嗰個啡嗰度咧就係最大風。即係話有塵啊，睇唔到啊！嗱，見到個 fan 啊，嗱個 fan 係校最大啦，温度17度，咁咪等佢下一陣間先咯。應該係漏，邊叫漏？你揾得漏啊，真係工程好大啦。未必係裝得唔好啊！可能部機裏邊嗰啲焊口漏啊，或者同頭啲生眼漏啊，唔知邊度漏啊？漏都唔係好嚴重。唔嚴重，如果嚴重咧，上到嚟就係0噶啦，就唔會有84俾你嘅。正常係86。正常未開機嗰時應該可能有28嘅。狀態良好啊，兩條喉都凍到起霜啊，有水珠啊！睇翻個磅錶，而家係呢個110幾，我哋入到125啦，125到83磅。而家咧就入到呢個135磅啦。咁啊算啦，唔好再入啦，因為如果話天氣熱咧，或者西斜咧，嘥氣部機咧，咁啊仲會高啲嗰啲磅數。如果係入得太高咧，就會頂燒個車頭咯。咁啊睇下兩條喉凍唔凍咯，凍嘅起霜嘅。睇埋部機乾唔乾淨，摸一摸嗰啲風速啱唔啱，個 compressor 啲聲正唔正常，咁啊冇乜特別問題咧，就可以拆嘢收檔啊。咁呢個入雪種神器又好好拆嘅喎，你就扭咗落去，頂一支針頂落去啦。即係如果你想入完雪種收翻嚟咧，只要逆時針方向，唔好頂嗰支針。咁樣拆咧，嗰啲雪種咧就唔會謝謝聲，周圍係咁流。好，咁啊搞掂啦。